好，我咁就開始講下智方便先。好啦，咁就我頭先都一開始喺堂上講過嘅 notes 咧，佢有啲釘錯咗，所以咧佢就要排翻1、2、3咁咯。即係佢擺咗第一個課程喺個底度嘅，跟住之後就我會講中間嗰個防電攝報器啦，跟住就再講埋嗰個非觸式依度啦，咁樣咯。OK， 好啦，咁就我想講下先，第一嘢就係唔係所有人都裝晒智方便㗎手機？冇裝。咁冇裝咧就第一嘢，我咧就唔會叫大家咧喺堂上面裝嘅。點解咧？第一，佢係要你嘅身份證㗎嘛，咁呢個係你個人嘅資訊嚟㗎嘛，係咪？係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一陣我會大概講下，跟住你翻屋企整下。第三樣嘢咧就因為光線嘅問題，你咪見到上面有光管啊？其實原來咧，大家咧裝智方便嘅時候咧，影個身份證同埋影自己都要影埋自己嘅喎，知唔知啊？影埋自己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對燈光好敏感嘅，屋企盡量唔好有光管嘅底下去裝智方便，得唔得 ？OK， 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唔係好識嘅，咁啊叫啲後生嘅幫你啦。咁如果都唔得閒嘅，咁你可以去啲政府部門啦。又或者係有啲機嘅，咁有啲咩機咧？咁我而家講下，好嘛？咁其實咧就智方便咧，原來咧係有兩個模式嘅，一個叫智方便加，即係 Plus 啦嚇。咁另一個咧就普通智方便嘅啫。咁點解會有加咧？就睇下你有冇需要成日填表啦。嗱，譬如如果你成日要申請一啲同啲部門申請好多嘢，係咪要以前係咪要攞張表格填晒所有方？然後先再臨尾簽個名啊！其實呢個加咧，其實就令到你咧可以多咗個數碼簽名，即係咩意思啊？意思即係喺手機度填晒所有個人資料，然後再喺個手機度簽埋名，用個手指模就簽名㗎啦，就跟住就可以發俾政府部門，然後就申請到嗰樣嘢㗎啦，就唔再需要話咩啊？我要咩嘅喎？去嗰啲文具鋪打印份嘢出嚟，我簽埋名先寄佢嘅喎，唔使呢啲嘢㗎啦，而家改咗啊，完全改咗，因為政府係想利用智方便咧，令到大家咧無紙化、環保啲，唔好成日用咁多紙張去。咁佢譬如你交咗份 form 俾佢，佢發現你有問題咧，佢都用翻智方便揾你，話俾你聽你份 form 填漏咗啲乜嘢，係咪啊？信息再唔係打電話嚟。但我驚，但係政府咧即係都驚大家唔肯聽電話嘅，一見到啲3字頭啊、2字頭電話就驚㗎啦，驚你成日就唔敢聽咯，係咪啊？驚佢呃人啊嘛，係嘛？費事聽係冇咩。咁另外仲有啲相關嘅應用咧，要講下，好啦。第一個就係講普通智方便啦。咁其實咧就係、如果大家呢個我可以大家一齊操作下嘅，就係話如果大家咧想喺嗰個手機度咧睇下自己有冇裝智方便咧，其實一 check 我就知㗎啦。你點樣咧？你打開嗰個Google Play，咁如果你係蘋果手機就係打開個 App Store，咁然後跟住你打個字咧，佢已經出智方便㗎啦，得唔得？嗱，我而家俾少時間大家，我埋嚟睇下你哋有冇嘅，好唔好？我埋嚟睇下你哋先 ，OK？ 等等啊！係呢個 YouTube 嚟嘅，係 YouTube 嘅。呢度咧呢個都冇 base，有啲咁落低咗。可以嘅，佢可以。係啦，因為咧阿 Sir 咧就好自由嘅，冇話一定要夾硬嚟嘅。教即係我意思係話教咧喺個課程裏面，因為佢基金有包有一啲政府嘅 Apps 啦，咁所以我會照教嘅。咁但係你哋唔裝咧，亦都冇乜太大意義嘅，好唔好？好啦，可以啊。嗱，我再講下先。嗱，如果你唔裝智方便咧，咁變咗咧，你譬如話我哋後面教嘅 HA 高咧，可能咧就要你
自己記住嗰個叫咩啊登入嘅名稱同埋嗰個密碼咯。咁點解智方便係咁方便咧？其實佢嘅模式就係話，你就當個智方便係個總嘅程式。咩叫總咧？意思就係佢會記住你嘅身份證嗰啲資料啦。咁然後咧，跟住咧，你再裝其他部門嘅 Apps 嘅時候咧，佢就會利用智方便裏面嘅資料咧，就幫你開呢啲 Apps，就唔使你重新就再入一輪嘢。其實就係方便嘅。OK， 好。咁好啦，咁啊，譬如呢度咧，佢就講啦，嗱，如果你裝咗個智方便，咁你咧就可以有幾樣嘅程式嘅，有幾樣功能。第一個就係數碼簽署啦，第二個就填表通啦，係咪就係我講嗰兩樣嘢啊？即係填表，以後填表就唔使再去啲有時咧我見到都有啲有啲同學仔咧會去到嗰啲地區嗰啲啊，譬如嗰啲議員辦事處度咧叫啲嗰啲助理咧去填啲表啊嘛，係咪啊？咁但係其實慢慢都轉變咗啦，就變咗唔係手寫填表啦，係嗰個助理教佢點樣去撳嗰個智方便咯，即係填嘢，再撳埋手指模就交咗啦，咁嘅意思，幾好㗎 ，OK。好，咁然後跟住講完呢個之後，我哋繼續講下面咯喎，係啦。咁佢呢度咧，其實咧就係成個步驟咧係有一定嘅複雜性嘅，所以咧我點都要講一下先嘅，等到你哋翻屋企咧，知道原來就係要登記係有過程嘅。咁試過有啲同學咧喺屋企咧係搞成個鐘先得嘅，係啦，係所以比較煩啲。點解我唔建議喺街度搞咧？因為個問題就係你啲係咪用緊流量啊？係啊，又問下你哋先，你哋手機用緊乜嘢計劃啊？4G 定 5G 啊？4G 5G。嗱，記住咧，5G 會快啲嘅，4G 會慢啲嘅。咁所以如果你去做呢啲咁嘅申請咧，佢會延遲好耐咯，係咪啊？咁同埋會用你嘅流量喎。咁要喺屋企咧，翻屋企就連乜嘢？連 WiFi 啦，連 WiFi 就快啲咯，又唔使錢，係咪啊？都俾咗㗎啦，每個都俾咗㗎啦，係啦，俾咗㗎啦 ，OK。咁原來咧就係智方便咧，一定要18歲以上先申請得嘅。第二樣嘢咧，佢有個叫聲音導航嘅。點解要有聲音導航？就因為佢為咗好多人咧唔熟用手機啊，咁佢用個聲話俾你聽，跟住做乜嘢，下一步做乜嘢，用把聲講俾你聽，咁你咪跟住做就可以咯。咁另外咧就佢話咧一定要你送嗰個身份證嘅，要你提供身份證嘅。咁提供完身份證之後咧，就再咧要你咧就咁個手機中間咧就會圓圈嘅，咁就會你發現咧就會對住自己樣自拍嘅。咁嗰個時候咧，佢就會叫你做一啲動作啦，例如咩動作？眨下眼啊，擰下頭啊，笑下啊，係咪嗰啲啊？係啦，但係咪次次一樣㗎？唔一樣㗎。即係話，如果點解要搞成個鐘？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佢次次都係唔配合咯。人哋叫佢笑，佢就唔笑，淨係唔係唔笑，笑少少。人哋叫佢擰左，佢擰右。咁啊唔啱啦，係咪？唔啱咪再嚟過咯。咁啊結果每次佢每次咧都要你起碼做3個動作嘅，而係跟佢嘅意思做3個動作。咁點解要做呢啲動作？證明乜嘢？證明你唔係 AI 啊嘛，證明你唔係機械人啊嘛，你唔係假嘅，你係真嘅人嚟嘅。原來係咁嘅意思，係啦。即係證明咧，而家智方便用緊嗰個人係你本人，得唔得？因為有擔心乜嘢啊？你係咪成日 WhatsApp 啊？成日 send 相俾人哋啊？或者擺啲相喺Facebook 啊？人哋會唔會攞你啲相嚟申請智方便啊？有機會，有機會喎。係咯，但係佢做嗰3個動作，佢做唔做得齊啊？做唔齊㗎嘛，係咪先？明唔明白 ？OK。講開又驚啊！已經搞到我好似講緊恐怖故事添。繼續啦，咁然後跟住咧，佢要你提供呢個手機號碼嘅。俾咗個手機號碼，佢會發一個驗證碼俾你嘅。咁佢就其實要確認你個手機號碼咯，一定要手機號碼。所以冇手機號碼係唔申請得智方便嘅，係啦。咁就跟住再提供埋個電郵地址。不過我知道你哋好少用電郵地址係咪？但係你哋用緊手機㗎嘛？咁因為用緊 Android 啦，用緊 Android 係咪即係有 Google Pay 啊？有 Google Pay 係咪即係有 Gmail 啊？係咪講得太快明唔明啊？
明唔明我講咩先？嗱，再講多次。唔識用啊！你哋係用緊三星手機咪？iPhone 咧就有另一個email 嘅。三星手機係咪？三星手機係咪即係用緊安卓系統啊？用緊安卓系統係咪即係有 Pay 商店啊？係咪？Pay 商店嗰度做咩嘢？裝 Apps 咯。咁有得 Pay 商店係咪即係有 Gmail 啊？冇 Gmail 點裝 Apps 啊？咁即係你有個 Gmail 啦。咁你咪攞個 Gmail 嚟代替個電郵就得啦，係咪啊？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啊，我講慢啲，係啦。如果我講得快，你接受到嘅，我就再講快啲；如果唔得，就講慢啲。OK， 好，繼續。點解身份證有晶片啊？原來咧就係咁嘅，我想問啊，之前身份證有冇晶片㗎？我唔係講嗰啲紙嗰啲，唔係講嗰啲紙嗰啲。之前就冇嘅。我唔係講紙嗰啲啊，我講再上一代嗰陣時咧，留意下啦。再上一代嗰陣時咧，個晶片咧就喺個相個正面度嘅。咁然後跟住咧，而家咧嗰啲晶片咧就喺個背脊度嘅。係咪啊？好少攞身份證出嚟睇啊嘛。唔係嗰個年輕嗰度係咪？繼續啦，咁跟住咧，嗰個晶片原來做乜嘢咧？就話當你每一次咧，如果你嗰個智方便到期啦，原來佢每一年會到期嘅喎。我講邊樣嘢咧？我唔係講個程式到期。嗱，講下先。我想問你哋習唔習慣更新㗎？手機更新係咪啊？嗱，有一個問題。佢會自動㗎嘛？真係有一個問題嘅。如果佢更新嘅時候，你答唔更新，其實係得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會發現咧，部機如果係用下越嚟越棘嘅話咧，你都係要更新好啲。咁但係你話我唔係喎，我一路用都呢個版本都冇咩問題喎，咁咪唔更新咯，得唔得？係啦，因為我發覺有啲同學話太耐冇更新啦，所以好棘。咁另外仲有彈 app 啊，咩叫彈 app 啊？即係入咗個 app，佢即刻跳翻出去，係咪啊？彈 app。咁彈 app 咧，其實就都係因為個 apps 冇更新咯，咁要更新喎，係咯。咁其實佢呢個咧智方便加咧，原來佢每一年到期咧就會同你講翻，你嗰個數碼簽注到期咯喎，你要再續簽喎。咁續簽要唔要去政府部門續簽？唔使嘅。我講下大家以前有冇用過數碼簽注啊？有冇用過？冇，好少係咪啊？嗱，我講下以前數碼簽注係點做先。以前未有智方便嘅時候，我哋要去一個郵局，然後去嗰個同個郵差講，我要申請數碼簽注，然後跟住佢就話：咁你交錢啦，你俾錢我就幫你搞啦。咁啊搞完之後咧，佢就俾一條 USB 手指嚟。咁然後跟住係點咧？你就攞翻個 USB 手指翻到屋企。咁當你填晒喺個電腦度填晒所有表嘅時候咧，你就將個 USB 手指插落個電腦度，咁就當咗係你簽名。即係原來以前咧未有智能手機嘅時候咧，都有數碼簽注嘅，不過就係俾電腦用嘅。咁佢而家都成日叫我繳費㗎，咁我蘇唔蘇佢？蘇唔蘇佢啊？梗係唔蘇佢啦！我都而家都唔用電腦啦，用乜嘢？用手機㗎嘛，係用手機㗎嘛，係咪？大家係咪跳過咗電腦嘅年代？係咪㗎？即係做嘢嗰陣時唔係好使用電腦嘅，屋企係冇電腦嘅，屋企手機嘅啫，連平板電腦都冇嘅，係咪啊？咁所以係咪啊？係咪啊？唔明白嘅，明白嘅。咁如果大家跳咗去唔緊要慳錢嘛都好嘅。咁如果唔需要用電腦，咁所以咪冇咗以前我頭先講嗰個模式咯，係咪啊？咁好啦，跟住咧，如果有冇留意咧喺啲平時啲公眾地方見到呢部機啊，寫住智方便呢3個字啊，佢通常會喺邊度咧？通常會喺體育館啦，或者係喺地鐵站。咁你埋去咧，佢個樣唔似八達通機嘅，佢係綠碌地色嘅。咁你埋去咧，其實就係乜嘢咧？就係當你如果唔識申請智方便，你就跟住佢一步步做就可以申請到，得唔得？係咁嘅。不過你會覺得有少少唔好意思咯，因為好多途人咯，係咪？不過個好處就係一定係佢教識你，得唔得？OK， 好啦。咁其
其實咧呢度只不過咧就係講翻，又係講翻話去到個登記站做翻晒所有嘢，咁然後跟住就可以申請埋，記得要攞咩證啊？身份證係啦，咁就應該可以啦。咁同埋會升級埋做呢個數碼簽署功能嘅智方便加咁樣㗎。OK， 好。咁我直接講多啲功能性嘅嘢啦，等大家真係睇下有冇需要真係裝智方便先啦。OK， 咁其實咧就你見到智方便咧，你一打開咗之後咧，其實咧就未登入嘅。通常一開始咧，佢就係寫住登入嘅。當你撳登入呢度時候咧，你再撳埋個指模俾佢咧，佢就會多咗自己㗎啦。係咪我個名啊？係啦，咁呢個版面就係我自己個名。咁意思即係話你完全唔申請智方便，但係你裝智方便，你都可以用智方便。你唔登入都得㗎，你唔登入咪睇嗰啲電，睇嗰啲乜嘢溫度啊，睇下佢嗰啲車嘅流量啊，即係邊條隧道塞車啊，嗰啲都睇到喎。係啊，或者睇到啲政府嗰啲施政報告啊嗰啲嘢都可以睇到，唔使登入，唔使登入。咁但係登入咗個好處係乜嘢咧？登入咗就可以睇多啲自己嘅嘢咯。嗱呢度呢啲咧就講緊3條隧道嗰啲擠塞嘅情況啊。係啦，同埋俾緊幾多錢？係咪而家隧道有分繁忙時段幾多錢咩佢哋？咁佢呢度都好清晰講嘅。好啦，咁然後原來咧佢裏邊咧就係有咁多政府部門咯。以前舊時嗰啲就講舊時啊，嗰陣時咩叫人生大事啊？出世啦，攞出世紙啦，係咪啊？跟住咧就攞身份證啦，結婚嗰陣時就攞結婚證書啦。係咪啊？後邊唔講啦，後邊唔講啦。我即係話係 book 埋時間攞啊。係啊，嗱，其實咧，我講俾你聽咧，我近排咧，我啲證到期啊，你估我點樣申請咧？我嗰個特區護照咧，我都係喺度申請嘅。不過回鄉證得唔得啊？唔得㗎。回鄉證係中旅社㗎嘛。係啊，唔得。係咯。哦。你發張相佢唔得。但係中旅社咧，你都可以去到個中旅社嗰個網站度咧，就 book 咗個時間先，跟住去到咧，你就可以好快攞啦。咁我攞特區護照就好快嘅喎，即係我 book 佢做完嗰本嘢啦，跟住到話幫我聽幾時啊，當佢攞我上去攞咧，咁我就攞個二維碼，即係個手機個二維碼去掃一掃咧，佢就出個籌俾我，我就等啦，可能等5分鐘啦，跟住我埋去攞得。但係有好多人唔攞得，你估點解？原來佢唔記得攞本舊證啊！係啊，係啊，所以咪好勞氣咯，有求情又話乜嘢，又話乜嘢，唉，屋企攞咯，冇係攞㗎。我冇嘢，我先攞走咯。我下次就會叫上堂咪去知好多嘢嘅，係啦，係咪 ？OK， 咁呢度有好多部門嘅，咁我逐個講下啦。譬如呢個出入境啦，呢個交租，如果你住公屋去交租。咁啊，跟住呢個社會福利署啦，申請啲金嗰啲啦嚇。咁啊，呢個康樂嘅文化就 book 場啦，即係如果你有打開，我見到有好多叔叔阿姨好中意打乒乓波啊，喺呢度 book 場咯，就唔使成日朝頭早去排隊 book 場咯，係咪啊？好辛苦嘛。咁然後跟住就有打稅啦 ，OK， 咁就呢啲勞工處啦，咁好多嘢嘅。咁係啊，我駕駛證都到期啦，所以我去唔使換駕駛證嘅。我直接就喺呢度申請就得㗎啦，佢寄翻張證俾我唔使去運輸處。咁點解上一排咁多人排隊咧？嗰陣時佢乜嘢啊嘛？嗰陣時佢有個模式係想排隊啊嘛，咁而家取消咗啊嘛。係啊，咁咪冇咗呢咯。咁講。俾錢俾你都唔咁講嗱，同學，一邊咧大家咧就有我唔講多啦，少抗拒智方便。但一邊咧又唔想將以前嗰啲惡習咧，即係想快啲改咗佢咧，呢樣嘢有個矛盾性喺度㗎，知唔知啊？明唔明啊？即係你要頭先我咪講咯，你一定要跨個門檻去學習嗰啲新嘢。但係你要網上咧，你可以去考生同你宣傳一樣嘅。嗱咁講下啦，咁嗱，譬如我有啲例子講下嘅。嗱，譬如我教書一定要咧有啲無犯罪記錄嘅，我喺度申請。如果我要有冇去過沙頭角禁區？有啊，係啊，原來要申請嘅喎，申請許可證嘅喎。咁使唔使特登去咩部門咧寫字㗎？唔使㗎，喺網上申請得㗎。
得唔得？明唔明白？即係原來有好多嘢而家差唔多，即係講到冚唪唥啦，都係喺網上申請，但係唔熟嘅唔緊要，係咪？因為阿 Sir 唔會講到好仔細，因為唔知講幾日㗎啦。但係個問題你知先，咁就到時再揾其他啲後生㗎又好啊，或者係啲區議員又好啊，咁去幫手係咪啊？咁起碼知道你話，我知道呢度可以網上申請，你幫我撳下啦，係咪？咁人哋撳乜嘢你知唔知啊？知啊嘛。咁佢喺呢個機度撳個數，你知唔知？梗係知啦，佢攞我手機過啲錢，我實睇到啊嘛，係咪先？都唔係嗰啲嘢嚟嘅，係咪先？你精靈咗，個數都要支付寶。係咪精靈咗啊？係咯，即係話你唔識撳呢啲嘢，但係你識呢啲嘢，佢幫我撳嘅時候，我可以候住佢睇下佢有冇偷我錢，啱唔啱啊？係咪啊？咁啊叫進步咗㗎咯喎。係啊，好得。咁好啦，跟住我哋講完呢個招方面，我哋講下第二個程式。